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Pair Pair Fu 啊！咁今日咧見到一個鐵盒啦，咁啊呢個係一 set 嘅 pair 牌嚟嘅，咁啊講一講啦，就叫 The Steam Wonders 嘅pair 牌啦。咁啊顧名思義都係有一啲蒸汽嘅一啲結構，即係蒸汽時代或者蒸汽火車嘅嗰個時代嘅結構去做一個藍本去設計呢度一盒嘢嘅。係啦，咁啊呢盒嘢入邊啦，咁就由呢個Gami Pocky 啊。我驚讀錯啊！如果讀錯咗就話翻俾我知啊。咁啊 GAMIPOCKIE Gami Pocky 去做出品嘅。咁啊，事不宜遲開咗個盒先啦。咁啊，見到個盒已經有一啲壓花喺度。其實你收到嘅時候就會睇到係Steam Wonders 啊。咁我覺得呢個非常有質感嘅，摸落去都係好實淨硬掘掘嘅嘢嚟嘅。咁啊，然後啦，因為其實佢係一個Limited Edition 嘅一個版本嚟嘅。咁所以都會有翻一張證書。咁呢張證書其實你見到都係我哋會有呢個 designer 嘅簽名啦 ，Eric Plan 啦。咁啊仲有一隻大笨象喺中間啦。咁我估都係管理嘅，即係呢個蒸汽火車管理人啦，或者係車長啦咁樣嘅。咁啊寫咗 Limited Edition 嘅，咁啊限量800嘅啫。咁我攞咗79號。咁啊然後呢張卡你見到咧已經係面頭嗰啲金色咧又用得好足啦，已經好靚面嘅一張卡嚟嘅。咁啊入邊已經係有個蒸汽火車喺度話俾你知㗎。咁啊然後呢 set 嘢咧就仲跟咗貼紙嘅。咁啊呢度一張啦。跟住呢個就2張啦，咁其實咧呢度2張啦，頭先嗰張係即係可能講真係蒸汽火車嘅少少嘅一啲嘅設計圖案啦，咁啊呢度嘅就係一啲角色嘅介紹嚟嘅，咁啊陣間做同大家睇，然後咧入邊咧就會有3副嘅 pair 牌嘅，咁啊呢3副有乜嘢分別咧？咁啊首先啦呢度攞出嚟其實好實嘅，嗰個面我係好中意佢，真係夾得實嘅，咁啊呢一副啦就係佢哋 Steam Wonders 嘅主題嘅 pair 牌啦。咁跟住咧就會再有一副咧，就係你對比落嚟咧，其實見得厚啲嘅，咁就會有一個特別版嘅一個牌盒，咁啊都係陣間開啦。咁然後咧就會再有一副咧，就係銀色、藍色嘅一個 version 嘅。咁啊除咗呢3副之後，入邊都仲有個 con 啦。咁我哋睇埋個 con 係咩嚟嘅？咁啊個 con 好大個嘅，有冇啲咩對比下咧？就冇乜可以對比，但係例如就係真係平時人哋玩魔術嘅嗰個 con 咯，即係大少少嘅一個 con，就唔似1蚊銀嗰啲咁嘅 size。咁啊然後咧呢度會係雕刻咗啦，鐳射雕刻晒成架車啦，個車長啦，一啲 Utopia 嘅即係啲東西啊，跟住一啲 concept 或者機械元素，即係蒸汽機械嘅元素喺個 con 度嘅，咁啊都相當厚嘅，有啲重量添嘅。咁啊然後咧就放開呢啲嘢，我哋逐副開俾大家睇啊。咁啊佢除咗係呢個即係運用蒸汽時代啦，咁佢其實都擺咗好多啱啱見到嗰啲角色都唔係人嚟嘅，咁啊全部都用動物去做咗即係喺入邊啦，即係個元素又設計咗喺入邊。咁啊開咗呢個普通版一個 standard 版俾大家睇先啦。咁啊個牌盒全部都係鍍晒金啦，跟住藍色嗰啲位都係嘅，做咗一個 foil 嘅處理啦。咁啲邊位都見到係好細緻嘅，咁啊都有凹凸嘅壓紋喺度嘅。咁啊底都有寫翻啲資料啦。咁啊側邊都壓紋啦。咁然後呢個咧我估就係主題嘅嗰個牌背啊，你見到好多機械結構啊，啲蒸汽嘅結構會喺入面嘅。咁啊，然後打開咗咧，其實裏邊都仲有嘅，裏邊都有一啲可能係唱機啊，或者嗰個時代嗰個蒸汽嘅時代嘅一啲東西喺度嘅。好，咁啊攞出嚟啦，個牌背啦，咁啊係黑啡色嘅，係啦。咁佢就呢一副咧就冇做到咁金嘅，開出嚟就黑啡色啦。咁然後都係嗰個問題咧，即係我自己冇咁中意黑色底，就因為即係個牌邊會花嘅啫。咁啊前邊首先就有階磚開始喎，佢嘅排序今次係。係啦，咁平時嘅 pair 牌，如果大家即係有睇我哋其他片咧，都知道其實係葵扇做開始，多數都係咁樣。咁啊而家就相對調轉咗啦，階磚開始啦。咁然之後睇一睇啦，都有少少嘅文字啦，有啲齒輪啦喺度嘅。咁啊跟翻個數字有翻同一樣嘅階磚嘅形式。好，然後咧就睇 Jack 啦。咁啊呢個咧就應該係一個研究生、發明家或者偵探咁嘅人物啊。因為我冇睇到佢嘅資料啊，所以我都估住先嘅。咁跟住呢個就係一啲動物去即係做研究啦，或者做一啲化學研究、啲化學人員咁樣嘅。咁啊階磚傾咧就應該係獵人嚟嘅。咁啊企鵝獵人啊，咁我覺得呢啲都幾得意嘅。跟住就到梅花啦，咁梅花咧就清晰啲啦，就多少少機械嘅齒輪嘅嘢喺入邊啦。咁啊梅花嘅圖案啦，咁啊都幾得意嘅呢啲圖案其實。咁跟住我哋又撇開數字先。咁跟住呢個就應該係觀星啦，觀星者啦。咁又係兔仔做觀星者嘅。跟住呢個就係剪頭髮嘅羊啊，髮型師啊。咁啊仲有工程人員啦。咁啊跟住到紅心啦，紅心又係幾得意嘅，又係有2個齒輪去喐住啦。係啦，咁啊都係有簡化咗，即係A 紅心 A 嘅一啲元素就擺翻落去做細嘅一個logo 一個 symbol 嘅啫。嗱，咁跟住就有土撥鼠啦。
有呢個風琴人員音樂家啦，應該係我估佢想表達出係音樂家嘅。咁啊，跟住仲有呢個係船長，咁啊，跟住到葵扇啦，都係有簡化到即係葵扇 A 嗰個 logo 去入翻落去。咁啊，然後紅人呢個係記者嚟嘅，應該係或者攝影師啊。咁跟住就醫生啦，鴨仔醫生啦。咁啊，大象就係車長嚟嘅，咁啊都因為喺翻嗰個啱先嗰張證書度，其實都知道大象係車長嚟。咁然後兩張 Joker 啦，係啦，咁就可以拼埋一齊嘅兩張 Joker，係啦，咁就會拼翻一架蒸汽火車出嚟咁樣咯。咁啊兩張 Joker 之外咧，其實佢就冇話有多咗嘅介紹牌或者點樣嘅。咁以往可能都會有一啲介紹牌攝咗喺度啦。咁佢今次就係兩張 Joker 啦。咁啊，然後啱先開個 fan 咧，大家睇到好順嘅其實，咁啊做埋個大 fan 啦。咁成副牌嗰個品質其實應該都即係冇乜得挑剔嘅，咁啊入位都係好順啦，一開一個大 fan 都係靚嘅，係啦，咁啊黑色啡色做一個主色啦，然後聲嘅話係相當好聽，係啦，咁啊手感有少少硬身嘅，係啦，要俾一啲啲嘅力先可以即係叫做撳到有呢個清脆啲嘅一個聲音喺度嘅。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又刷埋呢個銀色嘅 version 先。咁啊，呢個銀色 version 咧，我覺得我自己啊，我未刷預想我都覺得佢有機會係我會喜歡啲嘅東西嚟嘅。咁因為首先你睇到個邊咧，已經係有做到一個彩鍍嘅面咧，佢唔係淨係銀色嘅，佢係可以反到光係帶彩色嘅。係啦，咁啊，然後成件事就係你冇光反照嘅底下，佢就銀色再配搭住呢個淺藍色咁樣咯。咁啊都係做咗鐳射嘅。咁個紋路上邊咧，我哋都可以對比下，其實係差不多一樣嘅，咁啊只係真係銀色嘅位係有彩鍍邊咁樣，咁啊我覺得如果係即係呢啲可以隨住顏色隨住燈光而變化嘅話咧，嗰個豐富嘅程度會多少少。咁啊而入邊咧都係做翻銀色嘅彩鍍銀色嘅。好，咁啊成副牌啦，今次咧就係做白色嘅一個卡背啊。咁啊白色銀色嘅卡背都唔係話好突出嘅，其實少少似咧係偏向啲灰嘅多啲，佢唔係嗰隻好靚身或者係好 sharp 嘅銀色嚟嘅。係咁啊卡背都係咁樣啦，個圖案咧大致上都係一樣嘅，咁啊一個黑底喺一個黑底一個白底嘅 version 嘅。咁啊然後咧前邊係都係啱先嘅一啲好相似，基本上應該都可以話一樣啦。咁除咗改變咗顏色之外啦，咁啊呢個顏色就係綠地嘅，偏向少少綠色，再配搭黑色去做翻個紅黑啤牌個對比嘅。咁啊，然後啱先有啲可能金色嘅位啦，就做翻一個銀色嘅。咁啊，呢個有一啲靚面嘅，都係少許嘅靚面。係啦，咁啊，然後圖案就唔同大家睇啦，應該都係啱先嗰啲嘢嘅，係啦，冇錯。咁啊，然後呢架啦又係可以砌翻出嚟嘅。咁啊雖然好似都係有少少分別嘅。咁喺個色彩上面，大家可以再對比一下。係啦，咁啊兩架就係咁樣嘅，一個銀色嘅版本，一個係入金色嘅版本。好，咁我哋又再擺埋一邊先。咁啊牌質唔同大家睇啦，牌質咧就一樣嘅啫，都係咁順啦，都係靚嘅牌質啦，都係入到個大 fan 嘅。咁啊呢個視乎大家又再即係留言話翻俾我知啦，睇下你覺得係黑色嘅 fan 係靚少少，定係白色嘅大家會喜歡啲啊？咁啊呢個就係白色嘅大嘅 fan。好，聲音啊各樣嘢都係一樣嘅，品質嘅保證應該係三副牌嗰個牌嘅品質都係一樣嘅。咁然後呢一副咧就特別啲啦。呢副因為係厚咗嘅，而且咧據我所知咧嗰個開盒嘅方式都係有唔同度嘅。咁啊牌盒方面都係用翻啱先第一副嘅牌盒，咁就用黑藍色、黑金藍去做一個配搭。咁但係咧呢個位咧開咧就係打側開嘅喺呢度嘅。咁然後咧我小心啲開先啦。呢個開咗出嚟咧，佢係會識得喐嘅呢個位。係啦，大家可以見到中間嗰個齒輪係有轉到嘅。你一開盒嘅時候已經見到有轉到噶。咁啊，而且喺呢個邊位咧，其實你閂翻埋再開咧，佢會自己撥起咗嘅。咁啊，亦都中間有個通空嘅一個設計啊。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幾特別嘅，同埋佢真係俾到即係蒸汽嗰個結構你去睇翻啊，原來以前嘅蒸汽時代係真係咁樣做出嚟嘅。咁啊，呢副咧就係側開啦，咁啊厚實啲嘅。咁而且咧，佢成副牌咧就係到咗呢個金邊嘅。係啦，咁但係咧呢副牌老實講啊，應該咧喺以佢嘅版本官方嘅版本咧，其實都係同佢嘅圖案一樣，咁只係咧佢係鍍咗金邊啦，同埋佢喺所有呢啲 symbol 度見到嘅位都係金色嘅。咁可能開 fan 嗰啲位咧，我就唔同大家做，咁啊純粹都開埋俾大家睇下，究竟實質嗰個有金色嗰個情況係點樣啊？
好，咁首先咧，見到成件事就係一個好順滑嘅金色畫，我已經其實夾得好實啊，佢已經係好順咁樣線走咗出嚟。好，咁啊金色邊啦，超級靚、超級 grand 嘅，基本上達到係你見到你覺得佢係會似真係金嘅嗰個，真金嘅嗰個閃亮嘅程度啊。係啦，咁然後成件事咧係好低調嘅，真係得側邊先有嘅啫。係側邊呢啲位係極奢華嘅一個金色。然後咧喺個牌面度全部都有做到反光設計，金色嘅，係啦，所有嘢嘅邊啦，所有呢啲細嘅 symbol、細嘅 logo 咧係可以反到光，做晒金色，全部都係有做嘅。咁啊，將第一副啦，standard 嗰副嘅東西就都係擺翻落嚟嘅，咁啊只係將 standard 冇做金嘅地方，而家都做翻金。咁啊俾埋呢個大家睇啦，呢架就係啱先嗰架火車，咁都係將一啲冇做金嘅位去倒翻成副都係金色咁樣嘅。咁啊圖案咧就係一樣嘅，咁但係我估呢一副都唔會攞嚟玩嘅，呢副都係攞嚟儲嘅啫。係你見到咁金嘅東西，咁但係就唔好理佢金唔金先，但係成件事都係好順嘅。咁個品質都係絕對有保證。見到個金邊係十分之靚嘅。咁然後咧如果真係咧大家有興趣啦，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得賣嘅，咁但係呢啲大家真係有興趣呢一 set 咧，咁其實佢呢一 set 咧都仲有一個襟章嘅，咁但係嗰個襟章我就收埋咗好入，咁所以可能我之後有時間咧再補翻俾大家睇，影翻個襟章係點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 set 嘢咧係好有誠意去做嘅，同埋落咗好多心機，包括喺即係機械化嘅一啲牌盒設計啊，然後兩個牌盒嘅嗰個對比度啊，由優雅感變到真係科技感啊，喺呢個蒸汽嘅時代嘅一啲進步咧，其實佢都可以靠呢一副牌去即係叫做呈現翻某部分去出嚟嘅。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可以即係自己揾下有冇得買啦。咁如果冇得買嘅話就我估都要，因為我淨係知佢係限量800嘅啫。咁如果真係冇得買，可能就要喺 Amazon 啊或者其他地方再揾下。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咁啊介紹呢副叫 The Steam Wonder 嘅一副一 set 嘅啤牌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就俾翻個 like 啦，咁share 出去啦。咁就睇下再開乜嘢嘅禮盒 set 啊，或者再開咩 set 俾大家睇啦。咁嚟到呢度係咁先，拜拜。